小鮮碟很燙啊！如果咧你係真係中意食牛排嘅人咧，廣州夾腳鞋咧你冇理由冇聽過嘅。如果你真係未食過未試過嘅話咧，你絕對有機會經過路過專登去都可以試一試。哇！呢個超正，今日我哋又叫做高檔味。早晨，我係鄧小嫻啊。今日咧我又嫁咗去斯洛文尼亞嘅朋友問我廣州有咩好食，我真係好想帶去我覺得好好食嘅夾腳蟹。早晨啊 ，hello， 哇！有冇夾公仔？呢度應該有夾公仔嘅咁大。我朋友 Monica 咧呢一對咧係孖仔嚟嘅，佢哋咧出生喺斯洛文尼亞，但係咧佢廣東話講得比好多廣州嘅細路仔咧都係標準嘅。上次嚟過啦，夾腳蟹就係呢間，好多細節嘅位置咧都顯得呢兩個細路仔咧好有家教。好啊，唔該晒呢個位。佢哋咧係一個開放式嘅廚房嚟嘅，你望到呢個設備呢個廚房嘅陣容嘅話咧，絕對咧就可以做到5星級嘅西餐嘅標準。入到嚟你知道咧，佢呢個廚房標準咧，絕對就係米芝蓮級別嘅廚房標準嚟。細到咧望把牛扒刀咧，都係用緊巴西百年品牌嘅純鋼刀嚟嘅。牛扒咧，我叫咗一款精選，一款肉眼。除咗鬼父有冇缺點？哇！呢支手信真係幾靚仔喎！你住喺呢度附近嘅？係，我住喺呢度附近嘅。呢啲磚嚟㗎係咪？呢啲磚酒嚟嘅，咁咧佢就攞咗好多啲 design 啲獎嘅。好靚，我覺得堅靚呢支嘢真係。是炸雞薯條，搭配的是酸味蛋黃醬。這個是不客氣。單為個薯條咧就可以嚟到呢度啦。呢個薯條咧好多人都知點整，但係整得咧永遠冇佢咁好食喎。如果太粗啊，硬係咧入邊會腍謝謝。好味。好食喎 ，OK 喎。呢個油封大蝦做得真係好，我成日覺得呢啲蝦咧去咗蝦線之後咧就真係冇咁爽嘅，但係佢依然保留到爽脆嫩啊。我有嘅嘢都按住米芝蓮標準1星2星做啊！呢個老闆咧，佢啲牛肉係好熟嘅，廣州應該係算數一數二嘅啲牛，你知有嗎？唔戴手套好處咧就係可以選手指啊！試一試啊，啖黃先。好食，點呢啲黃油？個汁包到係好豐滿嘅。佢味型係高檔嘅，複合嘅。鮮黃牛肥肝，建議直接用手一嚿。OK。建議食呢個黃牛肥肝咧，真係成嚿懟落個口度咁樣食，真係好鬼滿足嘅。雖然係食上係肉酸啲啊。咩口感啊？哇！好食喎，好正啊！你一齊食啊！你試下一啖咬先。你試下食個好鵝肝，好鵝肝真係好衰啊！好味。識講廣東話好味。食西餐咧，真係唔配酒咧，真係差少少味嘅。係有少少梅味。係，佢係香，但係佢唔甜，佢唔會流。我而家唔敢飲咁多酒啊！血壓高咗啊嘛，可能話依家有一支白葡萄咯，之前就一支威士忌咯，而家就少咗，輕量減量。這是火腿卷帶子。夾腳蟹呢個帶子咧處理得啱啱好，同我同佢老闆一樣啊，僅唔熟啊，啱啱好7成熟啊。其實我咧可以再食生啲嘅，我可以食到5成㗎。血壓高係飲少啲啫，唔係唔飲啊嘛。佢個酒精嘅芥末子做得好，做得好脆口啊，真係優秀。今日自己食喎。好食，因為其他嘢係貴啲，但係物超所值嘅。出咗外國啦，食蝦都要用刀叉，用手啦，怕咩啊？因為肉眼咧，我哋叫咗3成熟嘅，但係我覺得佢做得真係好細心。佢將個肉眼眉咧同埋個肉眼心咧係分開咗嚟煎。雖然眉心分開咧，睇起身咧就冇咁好睇，但係如果極致嘅肉嘅嫩度鮮度咧，咁樣做係啱啱好嘅。好食好多啊！好味。好味，其實煎肉眼煎得好，佢連接咗2個位，佢一定要解開中間，即係一塊大肉眼啦，有肥位同埋有瘦位夾住嘅，所以佢分開咗煎，其實好有心思。因為佢嘅碟咧係足夠熱嘅，細路仔唔食生嘢嘅話咧，可以放耐啲，令到佢變咗7成熟，同埋呢塊肉眼眉咧嘅油脂好豐滿，好好食，真係可以做到生熟度自由控制啊！每一份嘅牛排咧，佢都換翻個熱碟俾你嘅，好細心嘅。雞腎部位牛排。什麼地方嘅料啊？烏拉圭啦，烏拉圭啦。一塊咧係呢間店嘅精選牛肉，淨係得番禺4海店先有嘅啫。佢呢個牛肉咧，聽講就係用烏拉圭牛肉。你見到佢反晒7色光，你就知佢靚啦。你唔好以為佢瘦瘦地好柴，其實佢食落咧一啲都唔柴，仲要好重牛味添。反而咧，我中意呢嚿多啲，佢又平過肉眼，風味又足過肉眼。增肌減脂就一定要食牛。呢嚿咁嘅區別啦。其實好食嘅，真係好有牛味嘅，別咗一格嘅。好食啊！我覺得就係好食啊！纖維夠好咧，佢先會反呢啲咁嘅彩光，係靚肉嘅表現嚟嘅。你唔好以為係哇有啲咁嘅彩光唔靚，其實係靚肉嘅表現先啦。似嗰啲煎子啫喎。哦，我知啦。有啲牛醬通心麵。叫咗2塊牛肉咧，原來我哋5個人咧都食唔晒啊！呢碟通心粉咧真係要唞先食得到啊！中意有咬口，太腍我真係唔好食。我覺得佢可能放咗少少，都係用個橄欖油。靚嘅橄欖油咧，佢會有少少苦嘅。呢隻好味，但係你哋買唔到。
去斯洛文尼亞買咯，咪去旅遊嗰時再買翻支啦。呢一餐咧真係好完美嘅搭配啊！原來夾腳蟹嘅甜品咧可以係咁好食嘅。你哋邊個咧食過用山竹做嘅雪糕咧？呢度可以食得到啊！山竹嘅雪糕，係啊，好食。輕輕俾你聽下啲聲有幾脆啊！好嚟，堪聽完未？好食呢個甜品。你如果攞唔到必食榜，攞唔到米芝蓮咧，肯定係唔公平嘅。你又覺得咧，如果1600蚊5個人，300幾蚊食呢餐貴唔貴咧？我覺得係 OK 嘅。俾面點個關注咧！